你記住，初一人拜神，初二人拜人，初三窮鬼日，初四人乞米。呢一首係民間嘅新年民歌嚟嘅。咁今日係大年初三啊嘛，即係民間所講嘅掃窮鬼日啦。咁到底咩叫做掃窮鬼日呢？又點掃呢？你家鄉有冇呢一個講法呢？吓？咁初三之所以叫做掃窮鬼日，講起身係有段古嘅。咁相傳除夕、初一、初二呢3日，人間係特別熱鬧嘅，就連玉皇大帝都忍唔住帶班天兵天將落嚟凡間玩足3日3夜。但係一到咗大年初三，玉皇大帝玩攰咗啦，就會帶住佢班天兵天將翻到天庭去上班噶啦嘛。呢個時候嗰啲妖魔鬼怪魑魅魍魎就會趁此機會出嚟放肆咁遊蕩啦。佢哋特別係中意入嗰啲污糟邋遢嘅屋企，冇打掃衛生嘅屋企。若然俾隻窮鬼入到屋咯，一年都會好窮，咁咪好濕仔。所以一到咗大年初三呢一日，家家戶戶都會將屋企打掃得乾乾淨淨，咁將年初一、年初二積埋嗰堆垃圾冚唪唥倒晒佢出去。咁喺舊陣時，有啲地方仲會特登將堆垃圾放喺個三叉爐後燒咗佢，再點翻串炮仗，叮鈴嘭啷咁嚇走啲唔好嘅嘢啦。咁樣就可以令到屋企乾淨企理，陽氣都特別充足啊！窮鬼都唔敢嚟噶啦。不過當然呢一個只係民間傳說啫。咁依家垃圾肯定要放喺垃圾桶啦，做一個文明嘅人啊嘛。但係對於以前老百姓嚟講，呢一個掃窮日係好關鍵嘅。亦都係老百姓對於未來美好生活嘅一種向往，祈求自己諸事順利嘅寓意。不過到咗依家，老百姓掃嘅窮鬼又唔單單只係冇錢嗰隻窮，仲有韓愈提到嘅5窮。第一個係智窮，即係話情商唔夠，唔圓滑咁解。咁學窮，即係冇學問嘅人。咁而文窮，即係話缺少一技之長嘅，淨係識得去寫作，又冇讀者，只能夠自娛自樂。至於命窮咯，同人唔同命，同遮唔同病。咁至於交窮就係缺少真正可以幫到你嘅老友啦。其實窮鬼日冇一個固定嘅時間，咁有啲喺大年初三，有啲喺大年初五，仲有啲喺大年初六。呢一個習俗通常係南方人過得比較多，咁北方人基本上係唔過嘅。咁大年初三掃窮鬼，除咗要打掃衛生之外，仲有唔少講究嘅。民間嘅老百姓仲會將佢叫做赤狗日。有啲人會將佢叫做赤口。其實赤狗嘅赤字係指貧赤嘅意思，但係呢隻唔係狗嚟嘅，係彪怒之神。咁相傳係女媧娘娘做出嚟嘅一個神。但係你睇翻呢一隻嘢，又赤又彪怒，一睇佢個名就知道佢係好容易發火，好容易與人犯衝，好容易同人哋發生口角噶啦。所以民間嘅老百姓一般都唔會喺今日去同人哋拜年嘅，亦都唔會喺呢一日去設宴。咁所有搞啲喜慶嘅嘢都會特登避開呢一日，唔係嘅話就會帶來貧窮咁話。有啲地方仲得意，話大年初三係老鼠迎親嘅日子，咁為咗唔打攪老鼠攞老婆，所以喺大年初三會特登早啲關燈瞓覺，仲會專登喺廚房滲一啲米啊、糕點啊或者係餅啊之類咁，俾隻老鼠食，即係同佢分享呢個喜悅咁話。咁俗稱就叫做老鼠婚錢啦。老百姓嘅目的就係想祈求呢隻老鼠唔好再嚟我屋企搞震啦，我都分咗啲錢俾你。習俗係習俗，但係如果真係咁樣做嘅話，只會令到老鼠越嚟越多吓。所以民間有個習俗，初一早、初二早、初三睡夾飽，意思即係話喺初一、初二都要早起。但係到咗大年初三，大家都要忙住去打掃衛生，又唔使去拜年，卒之都可以早啲關門瞓覺啦。所以民間喺大年初三亦都有個講究，就係要早睡，亦都唔好去放炮仗，打攪人哋休息啦。畢竟攰咗2日，好不容易到咗年初三可以瞓翻個懶覺啊嘛。可能好多人都唔知道，其實大年初三仲係稻谷嘅生日。古時候係農耕社會啊嘛，但係生產力係好低嘅，糧食產量又唔高，溫飽都成問題。所以老百姓就將正月初三呢一日定為係稻谷嘅生日啦。即係希望莊稼年年都可以有好收成。所以喺呢一日有啲地方係禁食米飯嘅，唔知你有冇聽過呢一個習俗呢？講咗咁多，我認為最實在嘅就係赤狗日應該要心平氣和，唔好喐啲就同人哋發生口角，同人哋扯晒火，係咪？新年流流同人哋嗌霎係好唔吉利噶嘛。咁再加上大過年應該要
和和氣氣先至會生財，先至係最重要。咁至於呢啲傳統嘅習俗同埋講究，嗱，各處鄉村各處例，每個地方都有唔同嘅講法，但係亦都正正因為有呢啲傳統嘅習俗同埋講究，先至有年味。你話啱唔啱呢？好啦，到最後講下你家鄉年初三有咩習俗，有咩講究呢？有啲乜嘢係唔做得嘅呢？咁到最後繼續祝大家百無禁忌，大吉大利，恭喜發財，下期見，拜拜。